大家好啊！今日咧又係一個星期日嘅早更的士駕駛報告啊，係啦，冇錯。咁而家今日就係交見面更啦，喺荃灣海濱花園度交嘅。咁呢個時候咧，無啦啦有個男人行咗過嚟，就問去唔去葵芳。我冇意思，我已經一開工就接到一個 order 啦，係啦。咁就係頭先整頓緊嘢嘅時候咧，就忽然之間見到飛的有支係喺青衣浩景灣嘅，就過海。咁其實咧，今朝咧其實我又唔係幾想去機場嘅，因為逢星期日咧近排好多人去旅行啊。咁所以咧我就想過咗海去睇下蘭桂坊嗰度有冇機會有啲人玩完未散水啫。好啦，咁就係喺浩景灣呢個位，咁就去呢個灣仔嘅政府總部嘅，係啦。咁就行3號幹線西隧過去咧，咁其實好快嘅，15分鐘到就到㗎啦。其實係啦，咁上翻北橋啦，落翻德士古迴旋處，然後咧就上荃灣路啦，靠到最左線係啦，跟住架貨櫃車咁啊上3號幹線㗎啦，咁啊沿路直去，冇錯，係啦。咁今日呢個星期日咧就係一個12月7號啊，係啊，12月7號嘅早更係啦。咁其實見到而家，因為頭先攞車嘅時候都攞到個車已經係5點15分到啦。咁我執下嘢咁啊，抹下架車咁啊，因為我開工前咧係一定要抹車嘅，因為怕架車好污糟啦。係啦，然後而家就出咗西隧啦。出咗西隧之後咧，靠翻中環牌係啦，靠到最左咁啊，會展中區咁樣咧。靠左出去，好啦，咁沿路一路直去咧，咁呢個乘客咧，佢標記個位咧就係政府總部側邊嗰條路仔，就係呢個粒位啦，佢就係呢個位落車嘅，咁應該都係前面都有班人幾個人落車，咁應該都係要今日係投票日啊，選舉日，可能都有嘢要返政府總部處理啦。好，咁落完客之後咧，咁我就決定走去蘭桂坊啦。咁而家時間係6點都未夠嘅，係啦，6點都未夠嘅，咁所以就試下去蘭桂坊度睇睇咩環境啊，係啊，咁我就冚住旗先嘅，係啦，因為其實呢個時候 Uber 係響咗一支盲盒嘅，咁就加成係加40幾蚊，咁我接咗啦。咁但係咧，咁佢就喺荷里活道呢個位，咁啊前面Space 門口嘅，但係去到嘅時候咧，其實客人咧都取消咗啦，咁所以我就兜入蘭桂坊兜下。好，咁呢度咧，其實點解我停埋一邊咧？就係因為嗰個人咧就拎住幾箱行李，係陣間就會再詳細講解㗎。拎住幾箱行李，咁佢係話自己 call 咗 Uber，就話唔使搭的士啦，係啦。咁但係呢個乘客呢個人咧係有後續嘅，轉頭就會開估㗎。咁你見到我一路冚住旗兜啦。咁就係因為唔係幾想有啲突然間飲到好醉嘅就衝上架車度，咁所以就避免呢個情況發生。但係去到呢個時候咧，我見到好似兜咗2個圈咧都冇人入手啦，咁所以我就掹咗嗰個暫停載客個牌就繼續兜啦，係啦。咁咧繼續兜下啦。頭先諗住停一停喺側邊唱一唱order，點知撳唔到飛的。咁啊，繼續兜下圈啦。去到呢個位咧，又係遇翻頭先嗰個去機場嘅客人。咁呢度就同佢傾下啦。佢就話等咗好耐㗎，Uber 都未到。佢 call 到 Uber Taxi 嘅，係啦，盲盒嚟嘅。咁但係佢就話好耐都未到。跟住佢就話，但係佢冇 cash，問我收唔收卡。我話可以車佢去ATM 嗰度撳機先。咁佢就話冇問題啊。跟住咁佢其實都有幾箱行李嘅，3箱行李再加一大袋嘅紅白藍膠袋嘅，咁啊慢慢喺度整理下，咁啊幫佢 check 下八達通，都搞咗好耐㗎。其實呢個，咁佢咧係啦，去到呢個位咧，咁其實你見到我停咗好耐先落旗出發嘅。蘭桂坊就喺機場啦，咁我就問佢啦，佢就住蘭桂坊酒店嘅住，咁但係佢就等咗好耐，佢即係我頭先見到我而家係10倍速度啦，咁兜咗好耐。都係仲係見佢企咗喺度嘅，咁但係佢都揾唔到架 Uber，
咁就冇辦法啦。咁啊唯有我就因為我識英文同佢溝通，咁佢係菲律賓嘅遊客嚟嘅，係啦。咁啊一家三口過嚟香港旅遊。咁好啦，咁我停咗喺呢邊呢個位咧，就打咗4顆燈，因為佢入邊就見到間匯豐銀行。咁佢就問我去邊度撳機，我就話匯豐 HSBC 啦。跟住但係處理咗一陣咧，咁佢都話係撳唔到機啊。原來佢張卡咧係喺匯豐係撳唔到機嘅，咁所以我哋就要揾，跟住就要繼續沿路去揾呢個中銀啊，或者中國嘅銀行。係啦，咁佢呢度上翻車就話唔得啊，因為佢有張八達通嘅，但係佢張八達通就係嗰隻唔知咩未見過嘅，係全國通啊，係啦，全國通嘅八達通，咁佢就得翻50幾蚊啫，因為我有個八達通 app 幫佢 check 一 check。咁好啦，去到前少少呢個位咧，我就有間華僑永亨銀行叫佢試一試去撳機，跟住佢就 OK 去撳咗機先啦，撳現金先，因為今日揸呢架車咧係揸翻自己車行嗰架車，咁就冇信用卡機嘅，就冇辦法收佢信用卡。好啦，咁佢撳完錢順利啦，咁就我哋就去機場啦。呢個位咧，我係有少少兜錯路嘅，早咗個路口出嘅，係啊，咁所以就冇辦法啦，要兜一兜翻去另一邊。我兜咗去水街嗰邊出嘅，其實都冇話錯嘅，但係就兜遠咗少少咯，因為我就早咗一個路口入出咗去出邊啦。好啦，咁啊兜翻去呢個水街呢個位，就通常咧行過好多次啦，喺半山嗰邊落嚟咧，或者西半山上面落嚟咧，都係落翻水街呢邊過去入西隧嘅。好啦，咁啊入下西隧啦，咁又係上翻3號幹線嘅。咁頭先一早就講到，就話我唔係幾想入機場嘅，就係諗住喺蘭桂坊撳支柯打走嘅，但係連個天都要我入機場嘅時候，咁就唯有入下啦。因為我都預咗今朝係好多人要去機場，因為本身有個朋友都話搭飛機嘅，但係我就未開工，佢4點幾出發，要5點去到機場，但係我就5點先開工嘅，咁就冇辦法接佢啦。咁所以咧，我就係啦，就根據我觀察啦，都見到機場係非常之多人，因為今朝好多 order 彈出嚟係去機場嘅，唔好話淨係朝早啊，係今日全日都係非常之多人係要去機場嘅，就算去到晏晝嘅時候都係有 order 係去機場嘅。好啦，而家就過完青馬大橋，進入北大嶼山公路啦。好，大家可以見到其實今朝嘅北大嶼山公路咧，呢個時候都已經係都好多車嘅，見到前面係有的士啦，又有好多嘅大車啦，係啊，都大家基本上呢一條路咧，唔係去港珠澳咧，都係去機場噶啦。咁其實咧，去機場咧仲有個短啲嘅路程嘅，就係行港珠澳過去機場嘅。如果有啲中意做定食嘅朋友啦，咁如果行港珠澳過去機場咧，係少2公里多啲嘅，係啦。咁但係我呢個係跳邊，咁但係我好少會行港珠澳嘅。好啦，咁我哋話都冇咁快就到機場啦。咁基本上今日真係多車到已經塞到係橋底啦。咁我就馬上轉咗去呢個臨時上落客區度，臨時落客區度落客啦，冇得上客嘅，係啦。咁啊靠呢度入去，冇錯就係呢個喺 P1 呢度有個臨時落客區嘅。每逢朝早5點至9點啦，都會有呢個落客區開放俾人落客嘅，係啦。有唔同嘅可能 Uber 白牌車啦，係啦，呢度都有得上客嘅，見到係 Uber 白牌車同埋的士都會入到嚟嘅。咁呢度就快好多啦，唔使喺上面度塞啦。見到哇，上面塞得好誇張，真係好。咁落完客咧就吉車走啦。咁其實今日咧我就唔係話太過有即係 in a mood 去揸呢個的士，因為有啲攰啊，始終尋日都比較夜，瞓得唔係好有夜瞓咁樣。咁頭先咧，其實我係喺度諗緊，去唔去屯門好咧？但係今日其實好似又偏偏地靜喎，即係唔係話特別旺咁樣啦。即係啦，過咗嗰個時間遲咗少少啊，因為就屯門就我自己就麻麻地住今日係啦。咁我哋就出翻去
冇記錯係出尖沙咀啊，我係啦，我係出尖沙咀嘅會，因為都想睇睇尖沙咀咩環境，就唔出旺角啦，試下行一啲唔同嘅路線，係啦。平時就一係就出荃灣，但係荃灣咧朝早都係靜噶啦，都冇咩機會嘅，冇咩特別好嘅期啦。咁我就出咗尖沙咀嘅會選擇。好，又翻過嚟青馬大橋呢度啦。好，咁啊，朝早咧基本上都係咁做噶啦。入到機場唔會排隊嘅啦，排三個幾鐘先上到客。朝早又冇機落，係啦，冇咩意思嘅，要排3個鐘又。係啦，咁咧就而家就去翻長青隧道，上翻3號幹線，就馬上就去翻落尖沙咀啦。係啦，咁尖沙咀我自己嘅碌法咧，就如果朝早嘅話咧，就唔係夜間啊。朝早咧，我就會先係3號幹線落啦，然後轉入去廣東道碌下啲酒店啊，個 Marco Polo 啊，或者望一望太子酒店啊，唔係係咪太子酒店？係好似係太子酒店，係啦嗰度啦。咁我望一望佢睇下咩環境先嘅。好，就廣東道啦，冇錯，非常之靜。好，然後呢度已經排咗2架的士，頭架運能車已經係上到客嘅。咁啊，我唔排啦。然後呢度望一望半島有冇啦，然後望一望呢個喜來登有冇，都係冇嘅。入邊喜來登排咗3架車，咁所以都走啦，即刻翻去呢個嘅金馬倫道啦。跟住咧，金馬倫道就轉右上翻，轉左啊，係啦。咁因為咧喺呢個時候咧，其實我係喺飛的度撳到支 order， 係啦，喺飛的度撳到 order 嘅。咁我就未落期住，未醒起，因為打緊電話同個客溝通。咁佢就喺個堪富利士道，係啦，我就落咗假期啦。堪富利士道，咁就而入堪富利士道咧，就一定要係經廣東道呢度啦。咁轉翻入去海防道直去先可以入到堪富利士道嘅。如果唔係彌敦道咧，係冇得轉入去堪富利士道嘅，冇記錯係啦，只可以直去嘅啫。咁就呢個位上客就去粉嶺華心村啊。咁呢個乘客咧就幫佢 call 車嗰個人咧就話佢有少少醉嘅。咁我就上車問佢要唔要嘔吐袋，佢話 OK 嘅，唔需要。咁就冇問題啦。咁我就交代聲佢如果你嘔咗要俾清潔費嘅，係啦。咁佢就一上車就瞓着咗啦。好，咁沿翻獅子山隧道公路啦，其實都係。如果尖沙咀嘅話，一抽上嚟就已經係噶啦。好啦，咁基本上星期日嘅朝早咧係冇乜車嘅，係啦。今日更加冇乜車，因為啲車去晒機場，同埋今日係一個投票日啊，都係好多人搭車去即係票站幫手啊。好，而右手邊獅子山隧道應該啱啱有啲事做緊，需要停一停啲車先，係啦。好，沿住呢個獅子山隧道公路啊，一路直去，係啦，望住大埔牌咁啊直去啦。咁入粉嶺，咁就一條直路睇牌啦。華心村咧就係喺華明牌、和合石牌嗰度入嘅，就第一個路口就入噶啦。即係過咗大埔之後，過晒大埔牌，咁第一個牌入咧轉右，咁其實就係華心嚟噶啦。華心左邊就係華明咁樣咯，係啦，大概都係嗰啲 area。仲有八和路嗰邊咯，係啦。好啦，咁咧就喺沿住吐露港咁入去啦。沿途啲快相都因為都裝咗 Apps， 都已經臨到之前都會提一提咁樣話注意車速咁樣嘅，係啦。好，咁其實咧大概去到呢個位啦，咁過埋呢個蓮塘入上蓮塘個牌，咁靠到最左，咁啦喺呢度入去，好，和合石華明，咁然後咧靠到最右，係啦。好，然後咧過咗呢個氣站之後咧，轉左呢個就係華心村啦。咁喺呢度落客，咁落客之後咧，咁呢個就叫翻醒個客啦，咁樣去俾錢，係啦，咁係都 OK 嘅。
咁佢就話想留低個電話，話方便 call 車嘅話，我淨係星期日或者平日夜晚先間唔中開下，我唔係成日開工嘅喎。咁啊，跟住所以但係都照留低電話先，咁啊方便 call 車用，因為我自己有條絲路街係專係做北區 order 嘅。咁啊，如果自己接唔到都可以俾啲同事接下咁樣咯。好啦，咁落完客嘅時候，我已經係撳到支飛的嘅 order 喺呢個粉嶺嘅燕京啊。咁其實就係廠區嗰邊嚟嘅燕京大廈，係啦。咁就係入去龍躍頭道之前嘅呢一個位燕京，係啦，就喺燕京大廈粉嶺燕京啊。先去一去，咁去兩站行程嚟嘅飛的嘅，先去一去碗窯啊，大埔嘅碗窯先嘅，係啦，碗窯嗰個位，然後再去藍田嘅安田村，係啦。咁其實就入碗窯咧，咁就係運頭塘村，即係荔枝山嗰個牌嗰個位啦。咁喺邊個位嚟嘅咧？就係喺運頭塘村平時要出翻吐露港嘅時候啦，往九龍方向，咁就係轉左咧就係上吐露港，直去咧就係嗰個荔枝山個牌啦。好，咁呢個就係大火之後嘅宏福苑大火之後嘅個零禮拜度啦。咁個乘客都話一聲，佢話第一次經過呢一邊啦，即係燒咗咁耐，第一次經過呢邊，日頭咁樣望一望宏福苑，話真係好誇張，真係唔知點形容啊！真係好恐怖啊！成件事係淨係望落去。好，咁啊，左邊就係運頭塘的士站啦。咁咧，然後咧呢個位一路向前行，係啦。咁咧去到呢度冇錯，然後咧上到去上面個乘客就話垃圾桶呢度落就 OK 啦。咁我行前少少掉頭嘅，因為後面有個小巴跟住。咁咧就一路直去出翻，咁啊上翻吐露港前面呢個位轉右，係啦，就係上吐露港嘅位置啦。好啦，咁咧就沿翻吐露港出去啦。咁我哋就會行大老山隧道嘅，因為係藍田啊嘛，安田村。咁其實就係喺藍田村嘅再前少少嘅就係安田啦。好啦。咁啊，一路沿翻吐露港公路啦。今日其實都幾熱㗎，係晏晝嚟講，因為呢架車個冷氣我自己就覺得麻麻地，唔係話太過強啊，所以就同埋我今日都着 hoodie 開工嘅，朝早出門口都有啲涼。咁但係晏晝咧，就算我開到20度嘅冷氣，最大風咧都淨係得啲風吹出嚟咯，架車都係有啲焗㗎。好，咁啊，而家入咗大老山隧道先，係啦。咁咧，見到我啱啱擺咗罐嘢飲喺度，咁我就係借個冷氣咧，諗住當好似雪櫃咁樣攝喺呢個位，啱啱好去 fit 位嘅，咁啊雪翻凍佢，咁樣飲啊好飲啲嘅，涼爽啲，係啦。好啦，咁啊上翻嚟呢個觀塘繞道，咁其實去安田咧，咁導航就有教幾個行法嘅，咁就行觀塘道上啦、鯉魚門道上啦，咁。或者係呢一邊嘅觀塘繞道上啦，喺將軍澳道嗰邊轉翻過去，或者喺呢度右手邊鯉魚門道咁樣落翻鯉魚門道咁樣上嘅，咁我就行最順嗰條路，因為呢個乘客咧應該係玩完通宵嘅，咁就係啦，咁就冇乜所謂。我問佢行邊條路，佢話冇所謂，快就得啦，想翻屋企瞓覺，係，但係佢喺架車度已經瞓着咗。好啦，咁就過咗興田之後，個迴旋處直落一個嗰個路口仔比較細嘅，所以要小心啲就直接轉入去。咁啊，兜到最尾，好啦，落到嚟呢個粒位，咁就係安田村啦。前面就係安田村。咁喺未落客之前咧，咁其實我就已經係喺 Uber 接咗一支咪錶嘅行程啦。前面嗰架6人車個司機我係識佢嘅，係啊，之前有見過面。係啦，因為呢個題外話，咁喺呢個位就等一等個乘客啦，我就褪前翻少少，咁就等得有啲耐嘅，其實都等咗成5分鐘有多，個乘客先差唔多到，係啦，好就係前面呢個女士啱啱行過嚟，咁佢就係去跑馬地嘅 football club 啊，咁就喺體育道
馬會隔離嗰個 football club 足球會啊，跑馬地足球會啊，其實就係、好咁啊。頭先好似未瞓醒咁喺個迴旋處度兜咗個圈，就係、因為唔記得咗原來東隧係一落呢度就係嘅啦，就撈亂咗少少，所以就兜咗個圈，乘客就冇為意，好彩，因為好耐都冇試過喺，因為我真係好耐冇日頭過海啦，其實已經，就算夜晚都真係好少，我自己就唔係話太過鍾意過海嘅，始終係啦，因為不過今日我就都過咗幾次海嘅係。咁呢個就自己揀啦，因為我覺得港島區朝早咧可能都有啲機會嘅。好啦，咁 Football Club 上翻去堅拿道天橋，落翻禮頓道呢個位，好等紅綠燈，然後咧一路直去中線啊 keep 住係啦，然後靠到左線睇地下個指示體育道咁樣落 Football Club 就係呢個位啦。好，喺 Football Club 落完客之後咧，咁我就轉入去廁所，係啦，去個廁所先。就係呢個公廁出晒名㗎啦，的士佬公廁，咁就係黃泥涌公廁啦。好啦，咁啊去完廁所啊嘛，開翻架車啦。咁其實兩邊都泊晒車，都幾窄嘅。通常呢啲位好多時候會有機會有人投訴啦。咁啊係啦，咁但係今日都冇事嘅，可能陣間就會有㗎啦。好，然後咧，咁我就經翻呢個黃泥涌峽道轉咗去翻皇后大道東嘅。咁去到呢個位咧，咁其實我就諗住停喺呢個酒店門口，我唔記得咗呢個酒店叫咩名啦，就諗住停低等下客嘅，係啦。雖然呢個位係唔係好停得車，咁但係咧，我成日都見到好多的士嘅行家都停喺呢個位等客嘅，咁其實就會阻一阻後面啲車咯。但係咁我都想等一等，睇下有冇搏一搏酒店會唔會有客 check out 跟住去機場咧。因為晏少少嘅時候咧，即係呢啲鐘數可能8、9點啦到啦，咁其實都唔咁塞車嘅機場係啦。咁我等咗都可能10分鐘，順便我因為買咗個包啦，都肚餓，想食一食個包先，當食個早餐俾自己歇一歇休息下。咁但係咧，等咗一段時間啦，都係完全係冇人啊！慘淡添啊，可以用慘淡嚟形容。係啦，咁啊一路喺度等啦，等咗好耐。咁啊，其實我最後係走啊，冇錯。見到啲喺呢個位都大概等咗都好似唔止10分鐘添啊，10零分鐘啦。飲下水咁樣，又整頓下，又食個包咁樣，好啦。咁我都係放棄咗啦。咁就兜下皇后大道東啦，因為星期日咧，其實 suppose 呢啲鐘數係比較上係安靜嘅，比較靜一條街，飛的又冇咩 order 啱做咁樣。好，咁啊兜上去星街啦，我就睇下星街會唔會有機會有客啦。好，跟住落翻嚟，咁啊上法院道嘅我轉頭會就係想做咩咧？就係碌下嗰幾間酒店啦，香格里拉啦。跟住唔記得咗呢間係咩酒店，有香格里拉，跟住有 JW 萬豪，咁前面嘅的士應該好彩上到機場客啦。咁啊兜咗一個圈，然後咧呢度又兜好太古廣場，係啦，都唔使諗噶啦，又兜好又係冇客，好走啦已經。好呢段時間都吉車咗，都有啲耐噶。係啦，咁啊敗走又翻皇后大道中，咁去邊咧？咁我就又係去翻蘭桂坊嘅，即係叫做中環嘅兜圈啦路線啦。咁喺呢度擺花街都好多人客嘅。咁喺呢個位咧，我上到客啦，喺荷里活道啱啱好橋底呢個位。咁啊上下去邊咧？好近嘅啫，江德道嘅帝豪閣啊。係啦，江德道帝豪閣係個外籍客人嚟嘅，咁佢話 Contact Road 咁樣，跟住佢就係講江德道咁樣上，跟住我話 OK 江德道咁高啦，咁佢又冇講自己住邊嘅，咁啊去到一路行江德道先啦，咁佢又冇乜點出聲，講嘢又好細聲嘅，好咁啊上咗江德道啦，
咁一路就去啦。咁其實我都揸得好慢嘅，因為江德道條路又比較窄，同埋我係 keep 住問佢啊，咁去到邊度停啊？咁好，原來就係呢度帝豪角啦。佢就突然間講嘅，係啦，突然講turn right here，咁就好彩我唔係揸好快咁樣，所以就 OK 嘅，就冇俾佢即係嚇一嚇咁樣，即係都反應得切，係啦。咁啊，跟住就調翻個頭咁啦，就繼續去揾客啦。係啦，咁我就會落翻去睇下邊度先。好，落翻花園道嘅，咁我就今次咧就冇兜羅便臣道嘅，係啦。咁今朝咧其實花園道都比較多車，都係應該半山嗰啲人落翻去嘅啫。係啦，咁我就靠左落翻中環咁樣兜嘅。好啦，咁又係翻嚟皇后大道中啦，然後轉咗上嚟呢個威靈頓街、擺花街，係啦。咁呢度咧又繼續去啦，咁啊繼續兜下圈啦。咁啊又入翻蘭桂坊呢度，都唔知入嚟做咩嘅。其實正常就唔應該入嚟嘅，係啦。咁啊再兜圈，因為朝早蘭桂坊散晒場啦，咁其實都已經係得翻啲遊客喺度影相，一定係唔會搭的士噶佢哋。好啦，咁我繼續兜圈咯噃。好啦，又兜多次入嚟蘭桂坊，今朝真係唔知自己做咩事。係啦，咁啊好，咁喺呢個時候咧接到支 Uber 嘅盲盒，好就喺呢一個位嘅嚇呢一個路口位，咁啊上客好近嘅啫，去上環嘅萬怡酒店啊，係啦，頭先上客嗰個位咧，咁其實就望一望先，係威靈頓街嗰個位嚟嘅，係啦。好，咁啊5分鐘嘅路程，2公里都冇，盲盒35蚊，係啦。咁呢個乘客咧就沿途係喺度同我傾下偈啊，問下附近有咩好食啊，有冇啲平啲嘅酒店啊喺呢度。哇，我唔係好熟啲酒店喎，反而好咁啊，其實好快到嘅啫，一路沿翻條皇后大道中咁樣，皇后大道西少少咁啊，到萬怡酒店轉翻落去水街。咁隔離有架的士咧，就突然間喺我左邊咁樣插入嚟上客喎。咁啊，我都唔知咩事，真係有啲因為我都褪緊後啦，佢又咁樣攝入嚟，咁啊算啦，由佢。咁啊繼續去揾客啦。而家朝早喺港島區，其實好靜嘅港島區，我自己覺得。咁因為我就冇吉車走去銅鑼灣啊、北角嗰邊嘅，咁淨係 stay 咗喺中區呢度啦。係啦，咁啊繼續兜下客啦。其實呢個時間咧，我係想去坐低食個早餐嘅，因為都真係偏靜啊嚇。你見到我呢一段時間，好似淨係做咗一個盲盒嘅啫。係啦，好，咁啊，完翻呢個咁嘅上環啦，皇后大道西呢邊去揾客啦。咁啊，呢個時候我都已經轉一轉個做法就係有單就做，係啦，唔理佢長短，唔理你佢係咪盲盒，因為有時盲盒我見到佢個位咧，我要行可能5分鐘到啦，咁我就會 cancel，就會唔接嘅。即係5分鐘以上嗰啲啦，我就唔會接嘅。可能2-3分鐘到，我就會接下咁樣啦。好，咁呢個時候咧已經係 Uber 響機，就係第3街嘅垃圾站呢個位，就去中環銅鑼灣 Donkey 啊，佢去係啦，係 Uber 盲盒嘅行程嚟嘅。咁其實通常咧呢啲如果短距離嘅行程咧，我係 Uber 盲盒嘅話，我就係唔會起標嘅。係由佢落假期咁樣行就算嘅啦。好，咁啊過翻堅道，係啦，經翻堅道咁樣去啦。好啦，咁其實都係跟住 Uber 個導航行嘅啫。咁佢叫我行邊就行邊嘅，同埋基本上都係一條直路咁樣直去，咁都冇咩第二條路。最快係咁樣落翻花園道咁樣啦，又係一樣，右手邊係好多車落嚟嘅喺半山區嗰邊。好，
咁陣間經翻告士打道咁樣過翻銅鑼灣咁樣就入翻百德新街，咁就到噶啦。好，而家咧就喺呢個位咧，花園道落到嚟咁樣靠到最右啦，咁就係跟翻九龍牌，係啦，一路向前行。咁啊望住個牌係北角銅鑼灣，就唔好去錯跑馬地個牌嘅。好，跟住呢度靠到最右啦，銅鑼灣。好，咁啊 U turn 咗過嚟呢度啦。好，然後呢個位轉入去就係百德新街嚟噶啦。咁Donkey就喺前面嚟嘅。好啦，咁其實咧呢個時候我 feel 到港島區係非常之安靜啊。咁啊落咗客啦，咁即刻就喺飛的撳到支過海嘅行程，係啦，終於過翻海啦。因為我真係好想過海嘅。咁呢個位咧我就兜錯咗少少路嘅，又係兜錯路啊！唉，真係港島區真係銅鑼灣少去咧。唔係話太過熟啊，唔係話太熟，真係成日好容易撈亂啊。咁我就其實喺維園泳池嗰邊嘅啫，嗰個人 call 車係啦。咁啊應該係望住高士威道個牌出咧，咁就啱噶啦。咁不過呢個客人就好奇怪嘅，係啦。咁啊停車場呢個位好，咁啊上客過去新蒲崗 Mikiki 嘅，咁佢就喺飛的度撳咧，就撳佢自己係喺新蒲崗廣場落嘅。咁但係咁上車我就話係咪新蒲崗廣場？跟住佢又咁樣啦。然後咧咁啊過翻經翻紅隧，其實好近嘅啫。呢個行程就真係唔係話太遠，100零蚊到。咁就精加嚟嘅，係啦。不過就冇得收來回程隧道費，不過都 OK 啦。唉，叫做快快脆過翻海，唔好嘥太多時間留喺港島區，唔知喺度拗。好啦，咁啊上翻去漆咸道天橋，好，落啟德隧道靠到最左第一個路口出。好啦，咁咧 suppose 啦，咁新蒲崗廣場啊嘛，咁所以就上橋啦。咁但係個乘客咧呢個時候就喺度話，其實佢想去 Mikiki。我吓，你唔早講，跟住上咗橋，咁咪兜下新蒲崗啦。咁佢又好似對我嘅路線有啲不滿咁樣，但係又唔出聲，喺度接。跟住我就轉咗入嚟啊，六合街咁樣嗰啲啊，因為唔知我跟住啲車行嘅，我覺得好似嗰度順啲啦。但係其實應該嗰邊有得直去嘅，頭先嗰度直去都得嘅。好，咁啊 Mikiki 落客，咁佢又要翻張單喎，唉，咁啊俾佢啦，奇奇怪怪呢個人。好，咁啊落完客之後咧，就再整頓少少嘢啦，係啦。咁啊，繼續去揾客啦。咁喺新蒲崗呢度咧都難啲，係啦，都唔見有任何 order。咁咧我就上咗去慈雲山啊，係啦，就直上慈雲山，因為慈雲山其實都好多人搭的士嘅，係啦，慈雲山其實都唔錯㗎，冇錯。好啦，咁啊完翻呢度咁樣上啦，咁啊呢個路口轉左，咁其實我係目標係去慈雲山中心嘅，係啦，咁啊，但係呢個時候咧，我已經係喺飛的度撳到 order 噶啦，係啦，咁就喺富山村嗰邊嘅，係啦，蒲崗村道嗰邊嘅富山村嗰邊啦，油站轉入去嘅最入邊嘅，好啦，咁啊呢度就沿路直去轉左啦，下個路口先轉左，唔係呢個路口轉左就掘頭路嚟嘅。好，咁啊一路落去啦，咁望到油站呢個位就轉入去，直到入邊咧就係呢個海港花園啊，係啦，慈雲山富山村入邊嘅海港花園，去呢個大埔富亨的士站，冇錯。咁啊一定係行大老山噶啦，唔使諗噶啦，係啦。乘客都唔需要同乘客諗問，淨係問我。不過我循例都會問一句：係咪行大老山咧？跟住佢都話係啊，冇錯。咁好啊，大老山最快嘅啦，已經好。咁啊，上大老山隧道公路冇錯。咁大老山隧道其實都幾長嘅，其實都好啦。咁啊喺隧道度好。繼續直去，咁啊沿住隧道一出，咁啊望住大埔嘅牌，
咁啊一路直去啦，就唔好千祈唔好去錯馬鞍山嗰邊喎。咁啊如果唔係好大件事，要去翻入邊個迴旋處掉頭噶啦。好啦，咁咧就落翻吐露港公路。好啦，咁啊基本上好快嘅啫。我哋又入大埔啦，入去大埔。咁去富亨咧，咁其實富亨就好簡單嘅啫。大埔中心個牌就唔好去錯大埔墟個牌，係啦，大埔中心牌出之後，第一個路口轉左，係啦，然後靠到最右。好，咁呢度等紅綠燈啦，咁啊轉右入去。咁基本上直去咧，已經望到富亨村個位噶啦。咁呢個乘客就話的士站落客，咁我 OK 冇問題。咁啊的士站落客，係啦。咁啊又係攞單，一見到攞單咧就係正價行程嚟噶啦。好，咁呢度落完客咧，我有一入啲資料，係啦，整理下，咁啊繼續去揾客啦。冇錯，咁喺揾客之前咧就要揾個廁所先嘅。咁頭先富亨轉左出去咧，咁我就記得冇記錯咧，就係喺呢一度咧，係啦，南坑村呢個位就有個公廁嘅，其實都唔係話太過污糟嘅，都 OK 嘅呢個公廁，係啦。咁啊即刻去個廁所先，因為飲咗嘢，今日飲咗好多水啊，咁都有啲急尿。咁呢個時候咧就喺 C 嗰度搶到支，即係唔係嗌到支 order，就係喺呢個大埔嘅新圍仔村啊，係啦，咁好近我嘅啫，咁啱南坑村一入去就係新圍仔啦。好，咁啊同個乘客講我好快到噶啦，跟住佢就問我你喺邊度啊？咁啊我話樓梯底。好，跟住就等咗佢一陣，咁啊褪前少少，因為點解停路中間咧？就係冇車啊。係啊，冇車就停咗路中間，咁所以就係啦。咁啊上到客，咁啊出翻明愛醫院，係啦。咁呢個乘客咧就問我點樣行最快，我話你想行青沙或者大埔公路都其實時間上唔差太遠嘅啫。咁啊大埔道就唔使俾隧道費。咁其實價錢都係差唔多嘅啫，咁我就最後選擇咗行大埔公路嘅，係啦。咁真係因人而異啦，呢啲就其實兩邊都啱嘅。咁我自己就覺得大埔公路好似順少少同埋近啲啲啦，因為喺蝴蝶谷嗰度落，轉翻入去大南西街，咁轉過去明愛嘅後門嗰度，再入翻去咧就係急症室嗰邊嚟噶啦。好，咁啊，又係去經翻沙田馬場呢邊吐露港，咁啊出去。好，咁啊靠到最右啦，然後咧轉翻嚟中線，得左線同埋中線咧係可以入到去，一係就行尖山隧道，一係就行大埔公路嘅啫。好，咁我行大埔公路啦。好啦，咁沿途都係唔係話特別太多車啦，正常咁樣，係啦。好啦，咁其實哇，頭先見到天橋上面都係好多馬騮啊，即係好多登山人士啊。前面啱啱嗰條天橋都好多馬騮，可能佢哋又餵下馬騮啊，又有嘢食咁樣啊，同埋人多啲馬騮就會出嚟㗎啦。即係好耐都冇試過見到馬騮啊，係啦，因為有時開夜間經過咧，見到啲馬騮已經瞓咗覺。好，咁啊呢度靠到最左，蝴蝶谷落嚟。入翻青山道，係啦，咁啊等其實入翻嚟都係最多3支燈嘅啫，1支、2支、3支，係啦。咁喺呢個位咧就準備轉左入去嘅，就係大南西街，跟住入翻去瓊林街啊，係啦，轉右呢個位上去咧，其實都係上到明愛醫院嘅。咁啊急症室落客，好，冇錯，咁。好啦，落完客之後咧，咁啊繼續去揾客啦。咁其實呢個時候咧，我已經係搶到支 order 喺美孚蘭秀道嘅，係啦。好，咁啊落翻個假期先。好，咁啊同個乘客講8分鐘到。好，蘭秀道油站。然後咧，咁我就一路向前去啦。
靠到最左線咁樣入嚟呢度蘭秀道啦。好，油站呢個位，咁乘客咧基本上已經係停咗喺度等我噶啦。咁去邊度咧？呢個客人就係去大埔滘嘅燕子里啊，係啦。咁呢個客人係有個指定路線嘅。咁 suppose 咧係行大埔舊路去會快啲噶嘛。咁但係咧佢又想行吐露港入去元洲仔嗰度啊，係啦，即係入去元洲仔再兜翻轉頭咁樣去喎。因為佢話佢想睇一睇宏福苑嗰個而家嘅情況係點。好啊好啊，咁你咪睇下咯。OK， 咁啊行尖山隧道，係啦，行尖山隧道入去嘅。好啦，咁啊過完尖山，然後咧就落翻去沙田呢度。咁啊，準備過翻吐露港公路啦。好啦，咁其實咧又係大埔啦，已經今日大埔我自己覺得啦，都幾旺嘅，係啦，都幾旺嘅。好，咁啊 suppose 係頭先大埔舊路嗰度上去行啦，咁但係乘客就話行新路。好。咁啊，沿途都同個乘客有傾有講嘅，就大家講下宏福苑個情況咁點啦。佢話去睇新聞，佢都話佢想做義工，不過就做唔到。佢話唔係嗰啲關愛隊成員，就冇入嚟做啦。好，入到嚟元洲仔呢個迴旋處之後咧，會掉頭咁啊，靠翻右邊喎。如果靠左邊就出翻吐露港噶啦。咁啊，上翻大埔公路呢度啦，然後咧喺前少少呢個軌係啦，就轉入去燕子里。呢一個位落客，咁啊個乘客都有俾 tips 嘅，係啦，有俾咗啲 tips 嘅，都多謝呢個乘客。好，咁啊而家呢個位咧，我就去入氣啊。咁但係咧，我入氣嘅時候咧，就係行錯路啊。suppose 就係其實頭先靠右直落就係啦，咁我就行錯路，落咗粉嶺嗰邊。咁啊〜今日第3次行錯路，真係失策啊！咁啊，去大埔氣站入氣。好，咁啊，呢個係一個專用嘅石油氣站。咁啊，入一入氣先啦，就補一補氣，因為都行咗其實280幾公里㗎啦，冇記錯就係。好啦，咁其實咧頭先咧有個大肥佬黑色衫呢個咧係又係識嘅行家嚟嘅，之前有夾過間嘅嚇。不過佢都好似唔係好認得我咁樣，所以就冇乜點打招呼。但係我就認得佢嘅，因為認得佢嘅車。好，入完氣咧，咁啊繼續揾客啦。好，咁啊靠到最左，咁我就其實呢個時候已經係有客㗎啦，喺 Uber 度響到盲盒，咁就喺大埔天轉啊，冇錯。咁不過咧好得意喎呢個客人，咁佢係 call 咗一陣啦，咁喺呢個位咧又 cancel 咗啦。咁咧我就唔知入唔入去好，咁啊再入多一陣咧，咁佢又係同一支旗響翻，咁我又撳翻喎，係一個 Uber 咪標行程嚟嘅，係啦，咁啊喺天轉嘅15座，咁頭先就喺個閘口度擾攘咗一陣啦，因為 Uber 嗰度咧個乘客就冇標自己幾多座，咁我就要問佢幾多座，如果唔係個看更咧係唔會俾我入嚟嘅，係啦，不過個看更態度都幾差嚇。咁所以就擾攘咗少少，然後咧我就喺度停喺呢個位等客啦。咁啊上客啦，上客就大埔天轉去旺角嘅豉油街啊。就係喺邊個位咧？就係佢要去嘅地方，就係喺光榮冰室嘅嗰個位置啊。係啦，佢要去嘅就係光榮冰室嗰個位置。好啦，咁喺呢個位咧就要等佢嗰支紅綠燈落去，都等咗3轉先行到啊。同埋呢盞紅綠燈咧係要等成分半鐘有多先可以過到啊。好，呢度啱啱好過到，然後咧喺呢個位運頭塘側邊呢個巴士站，咁啊上一上個另外一個乘客個仔啊，係啊。個乘客個仔上一上去先，咁啊再出發去旺角豉油街嘅。
咁行嘅路線咧，其實都係出經翻獅隧噶啦，係旺角嘅話都係行獅隧噶。好，如果油麻地就有機會會行，其實都係行獅隧嘅。睇下，因為獅隧係最短噶啦，一唔通即係行青沙嘅話，就係可能奧海城嗰邊咯，係啦。好，咁又係翻套路講啦，連續做咗呢套係第二套嘅大埔來回啦，已經係啦。基本上好似都係正價嚟嘅，係啦。因為咁啱今日又連續入咗幾次大埔，好，咁啊，繼續去啦，行獅隧，冇錯，獅子山隧道公路。咁啊，都係小心啲快上機啦，行80嘅啫。好，呢個時候咧，我又擺咗第二罐嘢飲去呢個冷氣位嗰度雪一雪佢啦，係啦。因為就係的士呢一個冷氣位咧，就啱啱好佢係有個粒位係 fit，可以擺到一罐嘢飲落去嘅。好，咁啊，入翻獅子山隧道啦，繼續直去，出隧道啦。咁啊，靠右，咁啊，經翻九龍塘歌和老街，好啦。跟住咧，靠到最左呢個位咧就要 cut 出去噶啦，因為我哋就要出翻去窩打老道嗰邊嘅，然後就行亞皆老街，係啦，沿住亞皆老街去咧，陣間喺花園街轉入去直落咧，咁就已經係可以入到去豉油街噶啦。好，咁啊呢一個路口入，冇錯，波鞋街咁樣直落就係噶啦。好，喺呢個位落客，咁落完客咧，當我喺度整理緊嘢嘅時候啦，突然間有個女人跳咗上我嘅車度，即係我旗都未冚嘅，即係旗都未落入緊銀碼嘅啫。咁啊，就有個女人跳咗上車，佢話師傅去土瓜灣好近嘅啫。哇嚇！但係跟住其實咧，我喺飛德撳咗支 order 噶啦，已經係啦。咁但係佢跳咗上我車度，我撳咗 order，佢話土瓜灣好近嘅，可唔可以車我去啊？唔係近，但係我唔係近唔近嘅問題，但係就係我已經接到 order 啊嘛，但係咁佢跳咗上我車度，咁佢又賴死唔肯落車喎，咁啊唉算啦，我打俾個乘客叫佢幫手 cancel 翻張 order，冇意思啊真係，咁咧就行翻天光道嗰邊，好啦。咁啊，去北帝街嘅啫，好近，一個50蚊都46蚊嘅行程啊，係啦，北帝街就喺呢個位要落客嘅佢，好咁啊，找錢俾佢啦，俾100蚊就找錢俾佢，然後咧咁啊喺北帝街呢度落客，咁喺呢個時候咧就聽到嗌到一支係觀塘去元朗嘅 order，咁但係咧我接唔到，因為唔夠人快啊，因為呢個位去觀塘咧。其實都係8分鐘嘅啫，8至9分鐘到啦，係啦。咁啊冇計啦，咁啊唯有翻去行亞皆老街啦，翻旺角，咁啊睇睇咩環境啦。好啦，咁啊基本上咧都係我而家咧都已經係。啱啱接完嗰個女人嗰個乘客啦，我都冇乜心機㗎，因為俾佢打亂咗我節奏啊，係啊，突然間咁樣一個街客跳上個車度，影響咗少少自己嘅心情。不過你話心態咧就冇乜影響，純粹個心情有啲俾佢影響到少少啦。不過 OK 嘅，咁啊又兜翻過嚟旺角，係啦，還原基本步，咁啊半黃牌路線啦，今次就。見到今日其實我係冇入過砵蘭街嘅，係啦，咁啊沿住上海街，我今日諗住係直落嘅，諗住去尖沙咀嘅，因為我覺得咧禮拜日嘅晏晝啦，砵蘭街係好塞車，咁我無謂兜入去塞埋一份啦，又嘥時間，又冇客。好，咁呢個時候咧就上到個遊客，係啦，咁佢就喺上海街接近佐敦道嘅交界啦，上海街尾呢個位啦，咁就去
港澳碼頭啊，上環又過海啊！佢問我過唔過海好啊？師傅佢話：Hey brother，go to Macau Ferry 係啦。問我過唔過海，咁我話OK。咁佢都截到手，我冇冚旗咁啊，梗係接啦，係啦。雖然過海又係有啲難攞客噶啦。好啦，好咁啊，繼續我哋好，然後咧今次就上環牌，好咁啊，靠左少少，然後咧呢個位準備轉入去。係啦，喺順德中心港澳碼頭呢一個落客位度落客。好，咁啊，落完客之後咧，我就要繼續去揾客啦。時間而家大概係12點幾1點到啦。係啦，咁啊繼續去揾客嘅。咁啊，先去中環碼頭嗰度睇下有冇機會有得上客啦。咁啊，係啦，兜咗個圈，摩天輪都係冇客嘅，冇生意，冇遊客接。咁啊，喺呢個的士站突然間啲車走晒喎。咁啊，排一排啦，當休息下。好啦，咁啊，排下站咪休息下啦。雖然我好少排站嘅啫，然後咧等下睇下會唔會有機會有遊客。咁呢個時候咧，前面有個內地嘅遊客就過嚟問下我：司機去唔去山頂啊？佢唔係山頂，係山頂纜車站，係啦。佢話佢想去山頂纜車站，跟住我就話有巴士嚟緊咯喺後面。佢話你唔等多陣，即係唔係話我唔想接佢，但係咁佢就問佢問去纜車站要幾近唔近？我話好近㗎咋，但係後面就有巴士嚟，你會唔會等咧？就好似冇咁貴啊嘛，比搭的士係啦。同埋我同佢講咗話星期日纜車站好多人排隊㗎咯噃，你有啲心理準備啦。好啦，咁啊，見到頭先都等咗一陣都冇咩聲氣咧，咁我話走啦。係啦，咁啊又去揾客啦。今次咧揾客嘅路線就係港島嘅黃牌路線啊，揾客嘅上半山啊，唔好話黃牌路線。大家都好多人喺中環都係咁走噶啦，一定係上半山揾客噶啦。係因為半山基本上好多人都搭的士嘅。好，咁啊沿住條羅便臣道行啦，我就係啦，一路行羅便臣道。好啦，直落行到尾嘅，然後咧咁啊係啦，繼續向前行，繼續揾客都冇。睇下order都未有住，咁咧我就去到呢一個位嘅時候啦，我已經係接到支飛的嘅order啦，係呢個位就撳到order啦，就係喺第三街啊，係咪咧？係咪第三街咧？唔係，呢個唔係第三街嚟嘅，第三街上之前今朝嗰支旗，呢個位係西營盤嘅福壽里啊，嗰個咁嘅 U 購嘅超市對面嚇。福壽里啊，就去愉景灣酒店啊，係啦。咁我見到過海旗，即刻諗都唔諗就撳咗過去啦。咁啊，愉景灣都好遠噶，30幾公里嘅行程嚟嘅，都有33公里嘅，係啦。咁啊，又係行翻水街嗰度落啦，落西隧。好啦，咁啊。其實就去愉景灣咧，其實最麻煩就係要喺西貢，唔係西貢 ，sorry，係欣澳嗰個迪士尼位入翻去，再好似兜個圈咁樣，再行愉景灣嗰條小路咁樣入去嘅啫。好，而家就3號幹線長青啦。咁其實咧，我就覺得我自己就中意行長青隧道呢邊嘅，就多過行昂船洲大橋嘅。咁其實時間上咧，基本上一樣咁滯㗎啦，最多真係爭1分鐘咯。但係1分鐘嘅行程都好遠嘅，但係真係差唔多。頭先因為我咧就望到左邊有架保時捷啦，咁就係行昂船洲嘅。咁而家呢個時候右手邊咧嗰架白色嘅保時捷就喺我前少少嘅啫，其實真係差唔多。我而家已經過埋去添啦，係啦。咁啊喺青馬大橋呢個位冇錯。
咁啊，繼續過埋青馬大橋啦。好啦，咁啊，準備就要靠到最左噶啦，過翻呢嗰個收費站嗰個以前嘅收費站。好啦，咁啊上欣澳呢個位，然後咧靠左迴旋處第一個路口出，係啦，望住小蠔灣個牌一出，係啦，然後咧就佢呢個位咧有個愉景灣牌嘅，係啦，咁啊成日有啲樹遮住啦，咁啊沿路直去，係啊都冇乜車噶啦。間唔中會有啲人喺度踩下單車咁樣咯。好啦，咁啊一路直去，咁去到前面就會有個愉景灣嘅位，係啊呢個位入去，咁啊攞張飛仔，咁啊入去啦。好啦，咁其實都好快嘅啫，唔使半個鐘都入到嚟啦。好，咁個乘客就問可唔可以喺愉景灣廣場嗰邊落，我就話唔得啊，得愉景灣北呢度可以落㗎咋。其實你就一係就搭巴士，一係就行路行3個零字去翻碼頭嗰邊咯。佢話哦好啊，唔該晒咁啊。好啊，咁呢度落客，咁啊停低側邊去個廁所先，係啦。去嚟到愉景灣一定係要去佢愉景北啊，就泊低喺呢度咁啊，去個商場廁所，咁啊去一去先嘅。係啦，咁啊，因為佢個廁所有冷氣好勁啊，同埋有乾淨企理咁樣，咁啊去個廁所啦，咁啊當順便伸展下又休息下咁樣咯，係啦。OK，咁啊都去得其實都唔係話行得好近嘅。好，咁啊呢個時候咧就側邊咧我上咗車噶啦。有個乘客就問啊，可唔可以搭的士去愉景灣商場啊？我就話唔好意思啊，得巴士可以搭佢嘅啫。佢問九九可唔可以上車啊？我話應該得嘅，好似冇記錯就得嘅。好，但係我就喺飛的度，唔係飛的，喺 Uber 上面撳到個咪標行程，就係去西貢菠蘿輋嘅南山村啊！哇，47.8公里嘅行程啊，係啦，係一個非常之長距離嘅行程。咁呢個時候咧，其實就係2點，係咪2點？3點鬆啲，3點，我記得上下係3:05定唔知06分嘅，係啦。咁我就交更係交5點鐘嘅，係啦。咁所以其實淨係呢一個行程都差唔多超過9個字50分鐘噶啦。我就揸得比較快咧，就因為驚趕唔切交更，就快啲嘅。好。咁啊，其實都冇話快好多，因為其實都係跟牌行咁樣，係啦。因為吐露港呢度，咁啊唔係吐露港，北大嶼山公路係啦，北大嶼山公路咁啊行得快啲啦，可以係啦。咁啊過翻青馬大橋，咁啊一樣啦，中線準備就 cut 入去呢個嘅長青隧道，冇錯，然後落翻龍翔道。好，咁呢個時候就頸渴啦，咁啊攞翻支吹凍咗嘅飲品係飲啦。好啦，咁出隧道之後咧，咁我就繼續沿住呢個3號幹線，然後咧準備就靠到最左落龍翔道啦。係啦，就呢個位落去，就落龍翔道。好啦。咁咧，龍翔道咧都晏晝嚟講都算多車㗎啦，禮拜日。不過就冇平日，一定冇平日咁多㗎啦，因為平日一定塞車㗎。好啦，咁啊沿住龍翔道暢通無阻，咁啊一路去啦，一樣啦，又係要小心啲快上啊。好，咁啊嚟到天馬苑㗎啦，而家呢個位就 OK。好啦。咁啊，繼續去，咁啊，準備靠到最左呢個位就小心例位啦，快上。咁啊，行翻清水灣道。咁我行舊清水灣道嘅，因為路程係短啲，係啦。咁啊，繼續去，不過就好似多燈啲。我成日自己都覺得行舊清水灣道咧，雖然話就話短啲，但係好似冇咁順啊，係啦。咁啊，呢度上去啦。好，咁啊。西貢呢個
西貢牌出翻去，好啦。咁啊，沿住條路行，好啦，過咗壁屋，然後咧，咁啊，又係呢度唔好揸咁快，因為好斜同埋多急彎啊。咁啊，慢慢轉落去，係啦，咁都係小心50嘅快上啦。跟住迴旋處，基本上都係入西貢嗰條路嚟噶啦，係啦。咁啊，去到陣間有菠蘿輋個牌，咁前面兩架車咧，其實一路向前行咧，佢哋都係入菠蘿輋嘅。好啦，咁入到嚟大概就冇記錯，我係3點50分落客㗎，係啦，啱啱好似9個字就入到去，連埋塞車。因為其實我自己又驚嘅，因為逢星期日嘅西貢咧係西貢公路咧都係好塞車嘅，咁所以我就驚驚地。咁但係入嚟就都順嘅，不過就唔係話行得好快。好啦，咁啊西貢菠蘿輋入到嚟最入，好啦。咁南山村就喺邊度咧？就繼續沿住菠蘿輋呢度入嚟啦。再入乘客個位就係話呢個位入去，然後一轉左入再落呢一個位。佢就問我可唔可以再入埋去咧？我就話唔好意思啊，入邊應該唔夠位掉頭啊，咁所以就冇辦法啦。好，咁啊，而家呢個位咧就入氣收工啦。本身我就係諗住揀支旗喺西貢碼頭嗰度啊，因為西貢碼頭都好多柯打出啦。咁就睇下西貢碼頭會唔會有支可以順便翻葵涌呢嗰邊就可以帶我入氣啦。但係我驚趕唔切，咁就冇辦法啦。因為都好塞車嘅，走嘅時候都你見到喺呢度係啊，菠蘿輋呢度都塞咗一陣。好啦，咁啊，今日嘅行程大概就去到呢度啦。咁啊，我順利準時交更，我仲早到咗添嘅入氣，咁我就入貴氣嘅。係啦，咁啊，星期日行程就係咁多，好，下次再見，拜拜。